各位香港、澳門、台灣嘅朋友咧，今期同大家介紹一個澳門發展商打造嘅中山貨櫃開發區嘅澳豐天譽啦。呢個位置咧，處於中山嘅貨櫃開發區，佢嘅交通咧去到邊度都非常之方便嘅。去到我哋粵港澳大灣區9個城市都講緊1粒鐘時間嘅。咁佢翻到香港有咩交通方式咧？去到我哋中山客運口岸坐船翻到香港太子、尖沙咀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仲可以坐我哋嘅直通巴士啦，翻到香港都係講緊1個鐘多少少嘅時間嘅。咁周邊有咩配套咧？有我哋嘅 Coco City 咧、富益城咧，仲有利和廣場咧，揸車去到都係講緊10分鐘以內可以到達嘅。咁我哋小區咧有我哋高層嘅洋房可以睇下，仲有我哋嘅別墅一齊合作打造嘅。咁我哋呢邊價錢係幾多咧？我哋高層洋房咧係去到11000到13000左右嘅，咁我哋嘅別墅咧係去到700幾萬到1000幾萬嘅，所以你買響呢度咧係同我哋中山嘅富豪住埋一齊嘅。好啦，而家跟我嘅鏡頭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好啦，而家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呢個係89平方嘅，其實我哋仲有104啦，同埋120平方嘅，可以睇到。呢個咧實木大門同埋智能密碼鎖咧係交流標準嚟嘅，呢邊咧可以做埋我哋一排嘅鞋櫃啦。咁呢個智能面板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嚇。咁入到嚟呢邊咧係我哋嘅廚房 L 型嘅設計，廚房3件套咧可以贈送埋俾你嘅。咁廚房出邊咧仲有一個露台，睇出去嘅景觀咧都係睇埋我哋嘅綠化同埋我哋嘅山景，係非常之靚嘅。咁嚟到嚟呢邊咧係我哋嘅餐廳，可以坐4到6人位啦，完全冇問題嘅。可以睇翻我哋呢個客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嘅。擺埋家私咧，坐翻7、8個人都完全冇問題。呢邊係我哋朝南嘅主露台啦，呢個空間都非常之大，睇出去咧都睇埋我哋嘅別墅景觀同埋我哋嘅園林嘅景觀嘅。好啦，而家跟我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啦。咁右手邊呢邊咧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呢個設計咧特別嘅靚。咁呢邊咧可以做埋我哋嘅書房或者兒童房，都非常之 OK 嘅，非常之好。好，呢邊咧係我哋其中嘅一間客房啦，擺翻1.5米嘅大床都非常之闊落嘅。呢邊咧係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可以擺埋一張1.8米到2米嘅大床，都完全冇問題。贈送埋我哋嘅飄窗位、朝南大露台，睇咗個景觀咧都非常之靚啦。好啦，而家跟我睇下我哋嘅交流標準先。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交流標準啦。你而家所睇到嘅所有嘢咧，都係完全交付埋俾你噶。去睇翻我哋呢邊廚房3件套咧，做晒埋俾你。仲有我哋嘅客廳呢個裝飾面板啊。我哋嘅冷氣機啊，呢啲全部係贈送嘅。仲有我哋中空嘅隔音玻璃啦，交流標準嚟嘅嚇。睇出嘅景觀咧非常之靚嘅。好啦，我哋而家睇翻我哋休息區先啦嚇。可以睇下呢個顏色，呢個色調都係非常之舒服嘅，睇落去啦。3間房咧完全都係好闊落嘅，非常之大。好啦，有興趣咧，下方我識 Andy 帶你睇埋我哋嘅澳豐天譽。